大家好，我係 Mr. Manso， 今日會係大家講呢就係 Mastering Mathematics Exercise 16D Question 16審題啊。A box contains 6 whiteboards numbered 1, 2, 3, 4, 5, and 6 respectively, and 4 blackboards numbered 7, 8, 9, and 10 respectively. 2 balls are selected one by one at random from the box without replacement. Find the probabilities that Part A, the first ball drawn is white, the second ball drawn is black, and the sum of the ball is odd. 第一件事要留意嘅就係乜嘢叫做 sum of the number is odd 呢？兩個數字加埋一個嘅奇數、偶數，或者你叫單數、雙數都好啦。咁你只要一雙一單你就加翻埋就會單㗎啦。譬如5再加6嘅話就係11啦，咁加埋當然係單數啦，得唔得？又譬如2加個單數啊，2加7加埋9都會加翻個單數嘅。兩個單數咧點啊？5加7係12啦，咪變咗雙咯。1加3咪4咯，雙數咯。2加4又係雙數咯。O 唔 OK？好啦，既然我哋知道加埋兩個數字係單數嘅特質嘅話，咁我哋就知啦。第一粒係白色嘅波嘅話呢，咁只要第一粒係白色波，而又同時係單數，咁咪135咯，係咪？好啦，到隔離啦。第二粒係黑色，得唔得？仲要係雙數嘅話，咪得翻8同埋10咯。又係白色，又係單數嘅，就得135啲3粒數字嘅啫。OK， 咁後邊第二關又要黑色又要雙數呢，就係得翻8同埋10啲兩個數字。第一個 case 度咗咯喎，咁你唔一定第一個波一定抽到係單數噶嘛，你第一個波去抽到係雙數噶嘛。OK， 咁你又要第二個波係黑色，即係大 number 啦，你又要個心呢係 odd 嘅話呢，咁就係2、4、6第一關，再答7、9嘅。都係咁巧喎，第一關呢就有3個選擇，第二關呢就2個選擇。好，咁啊計數咯。好，咁我哋上高嗰幅圖呢，全部都係講呢個 desired event 嘅。咁更加重要嘅呢，就係嗰個 sample space 嘅。咁留意啦，第一關呢，其實你有10個 number 去選擇嘅，冇人逼死你細 number 一定要擺喺第一關噶嘛。只不過係我哋嘅 desired event 嘅時候呢，我哋嘅細 number 一定要擺喺第一關。好，咁既然冇限制嘅話呢，咁即係第一關我哋有10個選擇。當你抽第二關嘅時候呢，講緊 sample space 呢就會有9個選擇。咁畫到呢幅圖，大家都知啦，我哋叫做殊途同歸啊。白單乘以黑雙，第一個方法啦。又或者當你第一個波抽到係白雙，咁就要乘第二關嘅黑單㗎啦。OK，Part A 就話搞掂啦，最後答案係2/15。到 Part B 啦。The two balls drawn are different colours and the product of the number is odd。OK。今次簡單啦，即係兩個波一定要一白一黑 ，OK， 或者一黑一白啦。咁而個 product 即係乘埋啦，乘埋要係單數得一個可能性嘅，就係單數乘單數先會有單數嘅答案嘅。譬如7乘3係21，得唔得？只要你乘到有個雙數嘅話呢，一定比2除得盡嘅。咁所以呢，如果個 product 要係 odd 嘅話呢，就只能夠 odd 乘 odd， 單數乘單數出咗嗰個呢先至會係單數嘅。OK。咁我哋就話啦，第一粒係白波啦 ，OK， 咁單數嘅135啦，第二粒黑波單數呢就係7、9，咁所以第一關呢就有3，第二關就有2。另一隻 case 呢就係先黑後白嘅 ，OK， 咁兩條路都可以達至同一個結果，係殊途同歸，所以就加咗佢嘅，呢就會係2/15啦。多謝大家，拜拜。